沙地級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 今日繼續試食泰國七仔嘅嘢食，總共咧4款，一樣4款。我哋試食七仔嘅嘢食就係飛碟啦。翻嚟我哋正式試食嘅環節啦，一樣擺晒4款喺度。咁今日咧少少特別少少啊，款咧都比較係脆香嘅感覺，同埋咧會多比較酥皮嘅感覺啊。因為我揀嘅款式咧今日係酥皮，因為上次我食過咧酥皮好似感覺口感上，就算裡面嘅餡咧唔係特別正都好咧，因為酥皮嘅加持之下咧，令到嗰個味道係更加突出啊感覺上。咁所以今日就盡量揀多啲酥皮為主啦，一樣喺我最近嘅七仔路程行翻嚟，咁所以就已經盡量保持佢哋嘅原汁原味啦。因為抌晒包裝啊，我哋而家攞到邊款咧試邊款。首先第一款先啦，幾款嚟講咧，佢就冇叮得咁耐，但係咧就睇得出佢係酥皮嚟嘅，即係牛角酥皮。咁打開睇 ，OK 白汁 ，OK 我知邊款啦。唯一一款白汁係呢個32匹，因為咧前嗰排咧我食過白汁嘅飛碟，我感覺上係唔錯。咁睇下可唔可以繼續令到佢嘅神話係不滅。逢係有白汁嘅飛碟，都令到我覺得佢係好味咧。聞上去咧，酥皮味最搶，白汁味反而唔係好強烈啊。咁打開咧睇到裡面係有啲蘑菇嘅。少少蘑菇粒咯，同埋白汁，咁就試佢啦。因為咧，我哋揭嚟揭去嘅關係咧，令到佢咧移咗少少位啦，咁所以白汁爆出嚟咧，就未必真係證明到佢係好足料嘅，唔似得上次咁樣。上次我哋好普通咁打開少少咧，好溫柔啊，咁所以咬到佢爆出嚟咧，就證明佢嗰個餡夠嘅，足夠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揭得太多啦，咁所以就呢個位我有少少保留啊。酥皮嘅感覺，哇！佢個白汁我試一試先，好正。同樣好強烈嘅奶油香味，再加埋少少蘑菇味喺裏頭。哇！第一款我係覺得味道好 OK， 加上咧佢變咗酥皮做外面嘅皮啊，就冇咁單調口感啦，唔似得多士啊，唔似得平時飛碟嗰個包皮嘅感覺，佢係層次豐富少少啊，非常之易入口，冇乜嘢缺點我係諗到嘅。唯一一樣缺點咧，就係佢可能係第一塊丁啊，咁所以咧佢就偏凍啲啲，所以整體嚟講冇缺點啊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啱我食。價錢32匹啊，諗到啦，唯一一樣缺點咧就係咧，蘑菇粒可能唔夠多，咁呢個缺點咧，我感覺上好似係雞蛋裏邊挑骨頭，咁所以都可以略講一講嘅，等大家感受到我係幾中意呢款啊，所以先講出一個咁唔係咁似缺點嘅缺點出嚟分享俾大家聽。哇！咁作為頭炮嘅佢咧係相當之唔錯，已經極短嘅時間就食咗半塊啦，我極想食埋另外嗰半塊。一定要飲水先，跟住咧就攞呢款啦，一樣咧酥皮感之餘咧，聞到芝士嘅香味，同埋咧佢偏咧叮到佢兩邊嘅皮係脹咗少少嘅。咁我哋揭開睇睇裡面咩嚟嘅先，火腿入邊有芝士嘅 ，OK。咁要少少強調咧，佢出邊呢個包皮咧係除咗酥皮之外，仲有另外一個感覺嘅。我啱啱聞到，你見唔見到紅色呢啲啊？少少嘅嗰種叫咩包咧？嗰隻包咧，佢啊裡面就冇餡嘅，我哋香港或者有啲芝士粒喺裡面，外邊嘅包嘅皮咧就係咁噶啦，一時醒唔起個名添。咁呢款我推斷到係邊隻啦？37匹貴啲啲，
但係感覺上幾豐滿啊個層次，用豐滿嚟形容，因為咧我攞上手佢比較脹咧，我唔小心講咗豐滿添，咁就食字食埋落去啦。嗱，第一個感覺咧係我食咁多款嘅飛碟嚟講咧，比較膩嘅一款，但係咧佢唔係唔好味啊，口感上都有，但係佢膩嘅原因咧，可能係因為外邊呢層嘅酥皮再加埋紅色呢啲咧，係咪就紅色呢啲，令到佢個感覺對我嚟講有少少膩。佢係咪唔好味咧？唔係嘅，咁但係佢係咪好好味咧？亦都唔係，就令到我期望落差咗少少。繼續試先，飽肚感一流啊，超級飽肚啊！咁但係佢咁多樣溝埋一齊咧，令到我感覺上冇咩好驚訝位，因為火腿啦、芝士啦、酥皮啦，再加埋外邊嗰個紅色呢啲嘢，全部嘢加埋一齊啦。一嚟到講，佢嘅誠意未必打動到我。我用咁樣嘅詞語形容可能會好啲，即係佢唔係唔好食嘅，即係眼前呢個嘅男仔或者女仔，佢唔係唔好嘅，只不過就係你覺得唔啱嗰種感覺，明唔明啊？大家，我咁樣抽象少少嚟形容，可能會形容到我而家嘅感受。好似有少少抽象係咪啊？我好少食嘢評到咁樣嘅情況。係啦，即係最後嗰句都係有些少嘅失望咯，因為佢有好多嘅嘢配搭埋一齊，但佢俾到我感覺就未去到我心目中嗰個位置。OK， 另外一款，哇！呢款同樣整到咧，佢係燶燶地咁啊，另外嗰邊冇嘅，咁打開睇睇咩餡啦，一樣都係酥皮嚟嘅，裡面咧 OK 我知啦。芝士再加埋肉鬆，32匹。咁打開咧，佢啲芝士咧有少少冇誠意啊，應該係芝士。如果唔係芝士就係煉奶啦，佢搽咗外邊少少啫，就係俾我哋打開裝到啦。今次扣咗少少誠意分啊。OK， 原來煉奶嚟嘅，一樣。只能夠講煉奶同埋肉鬆咧，搭埋個酥皮，超級配。儘管咧佢啲煉奶俾得唔夠啦，但係我哋為咗充分將嗰兩口能夠將煉奶分佈喺我哋每一口當中咧，食得幾有技巧，就差唔多將佢食晒啦。攞少少煉奶餸，少少煉奶加差唔多整塊嘅肉鬆啦，口感。我覺得係贏咗呢一個咯，但係講緊呢個好多料嘅喎，我就唔明點解，可能我個人嗰個問題。歡樂嘅時光咧過得特別快啦，我哋食到最後一款，有一款係咩咧？一樣啦，都係酥皮，有少少嘅燶地去整到。打開嚟睇 ，OK， 芝士。唔係啊，蛋再加火腿，32匹最普通嘅餡，配上呢個酥皮，又會有一個點樣嘅效果咧？能唔能夠打到佢，將佢變成第3位咧？我感覺上佢應該唔會排到第2位，我自己覺得。試試佢啊！最平凡嘅配搭，反而佢個芝士咧，可能係最厚，即係最強烈芝士味嘅關係啊，令到佢嗰種餡啦。係充分話俾你聽，佢係有擺餡落去，有擺誠意落去嘅，唔差喎，食落去唔差喎，32匹唔差啊！因為佢個芝士可能因為夠厚，或者芝士味濃烈嘅關係，令到佢可能真係有機會排第3喺我心目中呢4款裏面。好啦，咁4款飛碟咧就試食完啦，冇錯。1、2、3、4，大家知道啦。啱啱咧，反而係最貴、最多口感呢一個咧排第4。點講咧？佢就好似乜都執俾你咁，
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就唔係我杯茶啦。咁最好味咧，當之無愧係呢個白汁啦。我有個懷疑，係咪我勁中意白汁咧？因為還是白汁嘅每一款飛碟都好正咧，我真係解唔透啊！我今集佢係第一名，第二名咧呢個係咩咧？裝先，肉鬆。儘管佢個煉奶唔夠誠意啊，但係肉鬆溝埋煉奶，再溝埋個酥皮，就係咁簡單啫。喺紅黑就係咁簡單，真令到佢排第二啦。而明明最普通嘅餡，佢竟然逼到埋第三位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講多次，幾款裡面或者我試過嘅飛碟嘅芝士裏頭咧，係得佢先比較厚身嘅感覺，同埋佢嘅芝士味比較濃烈啊。咁所以令到我係知道佢個餡係咁普通，但係普通得嚟帶一點不平凡嚇，話俾我聽係穩打穩紮嘅感覺。咁所以再加埋酥皮嘅加持之下咧，今日全部都差唔多係酥皮啊。咁所以令到酥皮對酥皮嘅決鬥咧，佢係排到喺第三位。咁今集既生動又有趣，同埋無厘啦間嘅評飛碟方式咧，就嚟到呢度啦。我都唔知點解自己咁樣評啊！嚇，情到濃時嘅節奏去到咁就咁，我都唔識講。咁希望今集咁嘅測評嘅風格大家中意啦。我係 Johnny，如果你中意我試食泰國七仔嘅飛碟，或者試食泰國七仔嘅嘢食，記得 like 同埋 comment， 仲有打開小鈴鐺嚇。好重要嘅嘢講3次。我係 Johnny，約定你下一部影片再見。